嗨，各位早晨，依家我哋又嚟飲茶啊！呢個尋日係留咗單嘅，我都唔記得，食到最後飽啦，都冇問佢，醒唔起。我今朝仲喺個床度，我先醒起。依家來到呢度睇到先醒起，我喺個床度醒起呢個齋腸佢冇相。可唔可以睇翻呢個佢都冇相，尋日都有點到嗬。係冇啦，我哋係最中意食呢款啊嘛，冇相。芝麻湯圓啊嘛，脆噶嘛。點咗呢啲菜啊，都係白切牛同埋鵝腳、鵝翼。老公，我哋陽光度大陸係中意講鵝腳翼㗎，唔係鵝掌翼啊！有啲黑粉喺我度留言，又話我鵝掌翼話都唔識講喎。我點解要係講？一定要係好似遵從你講咁嘅咩？我哋有我哋嘅地方方言講啊嘛。可能佢隻腳人嗰隻腳，佢稱呼為人掌嘅，嗰隻人掌嚟嘅。係啊，佢隻人掌。我香港係中意講鵝腳講鵝掌嘅。咁人腳嗱，睇夠你冇扭蛋，裝一扭到芝麻條、紅米、齋腸，我都幾冇氣咋。我而家抽稱佢哋。你喺香港你叫人掌啊，唔係人腳嚟嘅，呢隻腳唔係人腳嚟。去買鞋，我隻掌唔啱着喎，我隻掌。呢個服務員夫娘乸嚟嘅服務態度真係極差啊！頭先我都有提佢話，尋日漏咗呢啲啊，今日睇清啲啊。佢又話：咩？尋日漏咗乜，大聲恰我。即係呢個態度極差。尋日嗰啲部長都態度仲好啲，雖然佢係甩甩流流唔記得嘢，但係都態度都有聲有氣啦，係咪啊？呢一陣揾着黑衫嗰個，黐黐地嘅，所以呢啲人根本翻工前唔知一個月有冇培訓過一次。冇嘅，直接冇。人哋嗰啲真係管理得好啊！人哋開工前15分鐘一定要培訓㗎。係，我都話冇啦喺度，人哋稻香嗰啲。朝啲有培訓㗎。我唔知，以前國際大酒店就有嘅。係啦，稻香嗰樣，邊佢高層嗰啲阿妮我就熟㗎嘛。嗰啲頭先同嗰個服務員講啦，就係嗰個即係講嘢好蒼老聲啊，好惡嗰個咧，即係講緊頭先個夫娘乸咧。頭先我話我俾翻個包茶佢，佢仲同我講，我代我老細多謝你㗎，呢包茶咩4蚊㗎，你要唔要都係要收4蚊啊！假㗎佢真係。我咪話我老公中意即係你啲茶冇我屋企啲咁靚，佢話中意飲滾水啊，有佢啦。佢話我代我老細講多謝啊，多謝咁。話我老公唔飲唔慣你呢度啲茶。係啊，真係認真。呢個下次揾呢啲講啊，你啲服務員太差啊！態度好差。尋日我講你，尋日留咗2個，一個齋腸，一個芝麻球都冇上到。佢仲即係好係啊，態度好差。仲有咩嘢未有上啊？即係尋日留咗2件嘢冇上到，我都唔知你係留咗單定係收咗錢。尋日㗎，係啊。你有尋日單係已經買咗單，佢睇唔到啊！我就睇已經啫嘛，點會清咗？已經清咗佢，點會睇唔到啊？人哋眼睇嘅靚嘅嘛，態度認真差。聽冇冇？餐飯。我睇到公公共茶。大張家務準備呢個睇提意見都唔接受啊！你哋知唔知啊？我話尋日留咗單，你今日睇清楚啲，佢又恰我。我買個陽光裝一出嚟啦，我見啦。我係識講。你應該你哋開工前冇受訓過員工嘅，冇受訓過嘅，周圍都有㗎。應該每一日翻工前都要受訓15分鐘啊！你想即係管理得好啲下屬。嗱，你哋有禮貌啦。尋日嗰度咧，好似你着黑衫嗰啲有禮貌啦。你叫嗰啲咧，根本都冇受訓過。你開咗2個點心，仲未有上到。尋日我哋叫咗好幾個菜，即係冇上。
公事埋單嗰陣要對一下。我就冇我就係我留咗冇對嘛，大意嘛。我哋就係大意咯。我今朝你冇嗰個係啊！我今朝喺屋企仲喺床上，冇我先醒嗰兩個起啊！我話誒，我尋日明明點咗個齋腸都冇上到。我知埋單。本來坐低我想今日點啦，我又睇翻個芝麻球，尋日我仍然係剔到有點到話誒係漏咗兩個喎，漏咗兩個冇上到。我哋喺香港飲茶咧，我哋都醒唔起噶嘛。一定要開工前要受訓下員工點樣對待客人，客人為上啊嘛，知唔知啊？你唔可以喐個細客人啦噶嘛，客人一個一唱開你間酒樓就啲酒店人已經差。真係唔得啊！嗰啲即係粗聲粗氣又嚇人嘅。等你百麗耳都聾啊！我叫佢今朝睇清楚啲啊嚇，咁佢又嚇我。係咯。嗰啲幾索士嗰啲冇理佢。我冇理緊，即係話咁啫啫。嗱，同呢啲講又好相意。我同佢計較嗰啲。嗱，我同呢啲講又好相意講傾偈嘅，就咁樣。今朝有落齊係嘛？誒，嗰張單喺咗邊啊？係啦，唔該曬你啦。你埋單時候張單打出嚟，你要睇下啦。好嘅，唔該曬。好。誒，又咪好似又漏咗嘢喎！誒，小姐又漏咗嘢喎！喂，又漏嘅，誒。鵝腳翼啊，割兩隻鵝腳翼都冇嘅。係啊，冇啊，我唔知你落咗喺邊啊。兩份嘅冇落嗰度又係冇得食啦。裝錯啲餐真係，叫佢落佢又係冇。落少咗。又係少咗啦，就鵝腳翼咯，割兩隻都冇落到。我尋日食過好食啊嘛。哦，呢度係咯。呢度兩隻，呢度兩隻。係咯，冇啊，張單就冇嚟嘅。係嘛？我有踢到。我腳兩隻有一。又係啦，嗱，又冇落。我腳我一。你9點鐘上班啊？而家我要等喎。我又唔講。我又唔講，係咯，就咁唔講，我哋唔知啊。9點鐘上班嘅。啊。咁係咯，我哋尋日食過。廚房真係未上班㗎。廚房上咗班啊。我咁我落一個紅燒羊肉煲得唔得？有啊，幫我落嗰個啊。咁唔要嗰個咧，鵝腳翼啊。係啦係啦，紅燒羊肉煲。咁佢又冇嘅又唔講喎，咁我哋唔知㗎嘛，客人唔知㗎嘛。唔該。係啦，紅燒羊肉煲有，廚房有。OK。係咯，呢啲係要費啊，係要呢啲係。受訓下先。要受訓㗎，呢個係啊。你大聲耳仔都聾埋真係。收尾呢個賣嚟嘅高，呢個又賣嚟嘅。嗱，咁你冇你講俾我哋知啊。係咯，又冇講。係咯，咁點啊？即係佢。尋日我都想食咗齋腸啊，係咯，但係又冇得上咯，我踢咗噶嘛。仲有嗰個芝麻丸脆皮啊嘛，我都係中意食㗎。係咯。踢咗又冇得上，我係啊，哎呀，頭先打開嗰張點心紙我先醒起，誒我尋日都有叫到喎，做咩都唔落啊？係咯。我哋都醒唔起，連單都冇出，唔知係咪？即係又冇得上，係又入咗數，即係因為尋日飲茶有啲貴啊，130幾。應該落埋單嘅。係啊，落咗單冇得上。你有冇見啊？嗰個金錢肚都我哋食完啦，就想太來出菜啦。嬲咪住嚟。係啊。真係，即係佢冇受訓啊！啲員工。又係漏咗，都一記都冇得講喎。係啦。即係嗰啲邊得㗎？咁樣經營一個酒店啊！嗱，呢度一人照落埋單㗎，紅茶照落埋單嘅。佢都係講啊，佢話你要唔要都係要照收4蚊，唔係話收咯。係好嘅。喺呢度紅燒羊肉煲，以前我食過都幾好味嘅，唔知依家有冇 keep 到啲水準？老公，今日係我哋結婚1週年紀念日啊！我哋乾杯。係乾杯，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啊！心想事成。心想事成，大展宏圖，萬事如意。
步步高升。步步高升。呢張係200，呢張係100蚊。嫂哥，一陣我哋去花店，我買一束花送俾你嚇，慶祝我哋結婚週年。好啊，OK。不過下次叫嗰啲高級啲嘅，着黑衫嗰啲嗬。着黑衫嗰啲，嗰啲真係唔掂嘅嗰啲。呢張唔使留嘅咧。尋日咧，好冇有啲嘢食剩，咪有啲包，有啲卷要打包嘅。咁我都叫嗰個部長埋單，就攞個盒嚟佢都唔記得。俾我打包咁樣。佢都唔記得啦。又唔記得添。係啊，都係有啲甩漏啊，佢找好錢啦，佢都唔醒唔起話要個盒。最緊要有記得叫人攞嗰度攞咗。後尾我又提佢。仲有盒未攞嚟打包啊！哦，係喎咁。佢其實佢一個部長，佢都有啲甩漏㗎。不過頭先我哋冇行嘅，呢啲小事。好似發緊夢咁嘅佢。哎呀！係啊，所以做得到嘅職位，佢都冇記性，冇受訓過嗰啲。係啊。係咪係？都冇盡心去做。所以啲老細啊都要改變佢嗰啲策略先得，唔好一味價值揾錢，你要提供好啲待遇福利俾嗰啲員工，因為員工就係你嘅生財工具。係啦。佢可以俾啲分紅佢啊，或者股份佢啊嘛。係啦。知唔知啊？你冇嗰啲嘢益佢咧，佢就唔會用個心去為你做嘢嘅，好似係咁。係啊。你要收買佢個心。因為員工係老闆嘅生財工具，你要收買嗰個打工仔嘅心。你俾即係好似係一個月啊，或者年節啊分紅啊，係嘛？或者幾多個月，或者年底啊分紅啊，或者同你行季節性3個月咁樣，佢就會用心去做啊嘛，佢就會當係自己嘅事業咁樣帶你做㗎。係啊，啱啊。睇下仲有咩食？老公夠未啊？呢啲嘢食夠唔夠？應該夠。尋日食嗰啲西蘭花肉得太過差啦。太熟啦。太熟腍別別。咦？哦，今次有黑芝麻球。我最中意食噶嘛，我日佢又漏咗。係咯，最中意喜愛嗰啲佢又呢啲咩叫懷舊白水堆？呢啲係咩嚟啊？老公，今日咪叫做菜，你要唔要？冇所謂。你講咩白水堆呢啲啊？你都唔知乜嘢嚟㗎呢啲？即係好似嗰啲鹹水角之類咯。係咯，懷舊。好似嗰啲煎堆仔之類咯。白水堆。我冇食過，不過我估咋。係咯。我都唔中意食嗰啲，好多點心我都唔食㗎。做咗炸。啊，老公再叫個豬腸碌哦，嚇，再叫個豬腸碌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你叫遞過嚟啦，好翻個豬腸碌先。剔咗啦，剔咗。今日即係叫佢。等佢行過先。部長唔知喺嗰邊。叫佢行過先。喂，有豬油包嘅喎。豬油包。豬油包我先唔敢食啊。唔敢食啊！好。今日唔食
嗰個合桃包啦，食唔食啊？唔好食啊！唔食啊！食咗嗬，今日食豬腸碌咯。非常係啊，我主要係嚟想食嗰啲熬雞翼。係啦，豬油包唔好食啊！尋日發現現嘅呢度啲熬雞翼都 OK 嘅。豬油包肥好肥。我唔食啊！唔好食啊！係啊。你叫呢個煲呢個都得，着黃色衫就煲呢個好，或者佢都行埋煲呢個，煲呢個都好。尋日喺度啊，尋日見過喺嗰邊。而家咁遠點叫？一陣等佢行過嚟先，等佢行過嚟先，跟行過嚟先，證明我哋做客人都仲好禮貌過佢哋嗰啲。頭先個部長都話咯，開工前都冇受訓嘅，係咯，呢啲人都唔盡心盡力去管理啊嘛。係啊。都話稻香啊，以前喺近住我哋近住怡豐花園嗰度，阿雷同阿清兩個都係部長級嚟嘅，緊受訓啲員工嘅。後邊阿清調咗去天水圍，我哋天水圍佢又走嚟招呼我啦。呢啲我冇食過喎。牛腩炆牛粉，牛粉可以炆牛腩嘅咩？咁奇怪嘅。係咯。哦，牛粉嘅意思係嗰啲蠔粉。係啦。佢唔係嗰啲煲湯啲蓮藕磨成粉，我以為嗰啲炆牛腩添。我以為有咁新嘅菜，我都未食過，以為。哦，佢冇寫蠔粉咩？佢就寫牛粉，用牛做個粉咩？牛粉做牛粉，即係唔係米粉嚟嘅，連牛粉嘅，唔係米粉。我講你仲食唔食得落白粥啊？如果你食得落咧，仲可以點呢個一夜情，軍煎一夜情。咁仲要製嗰啲？齋上嚟。係啦，同埋嗰啲係齋上嚟，呢啲淋啲豉油啊。OK，唔使淋太多。得啦，或者。妹妹。等一陣先，佢哋得。你妹幫我加個紫加青多個落。葱，加紫青落。係，咁就唔該你。呢個兩手呢個好啲，呢個就喺嗰邊個糖嘅，呢個比較好啲。長乜？嗰個我哋之前嚟過兩次，佢都係啊，佢做嘢係會上手啲㗎。係好啦，我發覺呢個係好啲。係啊，之前都係佢服務我哋睇嘅。係啊。攞跟出嚟嘛。我真攞嚟，唔係如果唔記得袋幾滴落肚啦，我係口快。嗰啲齋腸係好食喎。幾滑嘅。係啊，好食啊。同我喺嗰間買嗰啲卡拉園啲腸粉，而家都幾好味。呢啲好滑嘅。
老公，尋日我其實嗰條片咧有一個網紅扮消防員着嗰啲制服，佢着消防員嗰啲制服。嗰個網紅咧早幾日已經我見到呢啲視頻㗎啦，但係我冇聽入聽。我尋日咧我就點入去聽啦，我就認到佢嗰把聲，我知道佢係邊個。係咯，佢以前都講過我㗎嘛。係咯，你真係衰收你。佢扮消防員，係啦，喺人哋度茶餐廳度食，食咩澳牛，哇犯法㗎喎！辦法啦，如果咪本著嗰啲服喎，係咯，佢可能想搏七位定係點樣？係咯，係佢啦，估唔到犯法。嗰啲豉油又唔係好鹹，係啊係，豉油好食喎咁樣。豉油靚喎。嗯。你食埋呢嚿啊，老公？咁早嚟飲咧，真係冇咁嘈啊！尋日好鬼嘈啊，人多。啲雜音多。嗯。啲嘢上得好慢啊，老公。係咯。喂，嗰啲係咩嚟？哦，嗰啲啊，唔係又好似上一次咁嗰啲。唔知係咪曱甴仔喎？咪就係咯，我就喺度。就攞啦。乜鬼？我好耐都未食豬腸肉，係啊。有個幾兩個月。豬腸肉咧，來食一次就好。幾好嘅。你日食又唔好，因為好飽肚嘅。係好飽肚㗎。所以，但係我又好想食嗰個軍煎一夜情。係啊。但係又冇叫到，即係太多嘢食，我唔使食白粥。嗰個一夜情係送白粥嗰啫嘛。係咯。又咩啦嚇？有講依家幾點啊8:08。哦，到9點又有無腳翼喎。係咯，好似你唔叫嗰個。而家人攞去食啊，有無腳翼。呢人仲要唔要啊？要嘅話叫你落訂單。我唱藥啊嘛。又加，頭先都話唔要啦，話原來差唔多到9點，梗係要啦。係啊，差唔多9點，仲有幾個字。要食唔晒去打包，都係食得晒嘅。慢慢食咯。係啊。我有小姐行過。我表呢個啦，呢個。但嗰啲態度好嘅行過時。一陣我哋飲完茶，去行街市買餸有冇？都係買啲靚餸，整個大餐你食下。又辛苦你喎。唔辛苦，我中意煮餸噶嘛。哇！你尋日整嗰啲骨真係又好味又好味啊！色水又好。係啊。係好味。我懷疑嗰啲係嗰啲嚟嘅，有幾隻爪喎，睇到佢。可能佢啲木，唔知係咪啲木有幾隻爪喎，睇下。但又見到有爪。因為大嗰隻有爪，佢睇下嗰隻。係啊。幾嚿眼啊！4隻爪。
後邊兩隻前有兩隻爪。每呢要消毒係幾用？你話坐得埋，如果突然一跌落嚟咁，咪真係唔知點算？攞樹人影，係咪啫？好多人係啊！啊，真係幾多嗰啲曱甴仔。佢都出嚟食嘢㗎，大佬啊！尋晚一晚冇出嚟，咁入口都揾嘢食啦。哇！拎腳攰咗手啊，停一停先。停一停先。